我好似睇到一個等咗好耐、好無助嘅人，我唔係好識得講，亦都唔知道點樣去形容。點啊點啊？咩事？你個相機鋪老細？係啊，收工啦喎，做咩啊？冇，我卷菲林要你曬咗佢啫嘛。咩嚟㗎？緊唔緊要㗎？我都唔知喎，我老豆留俾我呢個，我見你成個星期都唔開門，咁啱撞到你咪。係啊，今日翻嚟執埋啲嘢，唔做㗎啦。你老豆留低俾你㗎？係啊。幫你曬埋佢啊，不過你等一個禮拜喎，好嗎？好，咁麻煩晒㗎啦。唔使。做咩喺度你？冇啊，啱啱收工，有啲攰，想翻去住。食口煙啦，食唔食煙？係咪有嘢想講啊？唔怕喎。細個嗰陣時，生性啊，入咗去坐3年，出到嚟揾唔到嘢做，做住先啦。唔緊要嘅，裡面韞你嘅係一個細監倉，出到嚟嘅只不過係一個更大嘅監倉。其實喺呢3年，每個人都係俾人哋韞住，無論你同我喺咩地方，其實都好似一個監倉，冇乜分別。做咩相機鋪唔做啊？唔做啦，就係呢個垃圾嘅地方困住咗我好耐，都唔想做咯。突然間我幫你沖埋啲菲林，我就閂門㗎啦。我今日翻嚟都係執埋啲嘢啫。開始。喺等菲林嘅日子，Isaac 每日都嚟到相機鋪睇廢舊二手相機嘅 CD 卡，但係老闆一直坐喺門口唔想入去。咁老闆望住 Isaac 留戀眼前嘅影像啦，眼中透露出淡淡嘅不捨，但係一句話都講唔出來。出嚟之後鬼鬼祟祟嘅 Isaac，只有嚟到相機鋪先可以大膽咁樣取煙。喺呢個堆滿咗垃圾而且豆腐潤咁大個嘅相機鋪入面，透過一張張嘅 CD 卡，看到喺出面世界嘅顏色。喺度觀看人哋生活嘅影像，好似可以彌補咗佢缺失嗰3年嘅時光。睇二手相機 CD 卡嘅冤痴同埋澳門嘅天痴一樣 ，sometime good。sometime bad， 曳起上嚟，就算睇到天光，都係得個吉。做乜嘢啊？屌你！影相咯。雖然老闆嘅戲份唔多，唔阻你瞓覺。亦都唔知佢叫乜嘢名，但係佢嘅生活都值得我嚟介紹一下。佢好憎人哋叫佢攝影師，佢成日都好忙，忙嘅嘢就喺澳門橫琴，就係影下相行下。佢行嘅地方比差佬仲大，影嘅相比記者仲多，但係喺佢嘅攝影師入面，只係得佢自己，唔可以笑，亦都唔可以喊。
在很久很久以前。依家我哋聽到嘅係一首被分為經典老歌類型嘅《外面的世界》，由老闆自己改編嘅主題曲。佢揸電單車嘅時候成日都唱，就好似要帶觀眾朋友去出面遊車河。但係老闆話佢年紀大咗啦，遊車河就麻煩觀眾朋友自己揾時間同朋友一齊去啦。但是要注意安全。哇！糖水，係啊，糖水。金玉滿堂嘅楊枝甘露啊！做咩啊？又喺裏面睇埋啲無聊嘢啊？係啊，都幾無聊㗎。我見到個嘢影住個陀螺喺度搖嘅搖，唔知影乜？有個嘢影住架車，周圍揸又唔知揸到去邊。仲有一個仲搞笑，影住自己喺窗嗰度發牛頭。係啊，你唔好以為影相嗰啲人或者其餘啲人嘅生活都係好精彩、好有趣。其實每一個人都係不停咁重複，生活都係咁。有時間嘅出去見下太陽，唔好成日韞住呢度。你啲菲林洗咗出嚟咯喎，呢啲全部都係你老豆影㗎。應該係啦，冇其他啦咩？其餘嗰啲都係啲廢片嚟㗎喎，睇個日期，似係你喺裡面坐嘅時候，咁你老豆咧？係嗰陣時走咗。你睇下菲林上面嘅日子，基本上都係每一個月同一日。係我探監嘅日子嚟嘅，後尾疫情封咗緊咗，跟住好少嚟啦，跟住後尾就真係冇嚟過啦。屌，全部天都唔知解咩，仲無聊過相機鋪睇嗰啲嘢。或者呢啲就係叫做生活啩。在很久很久以前，你擁有我。去到天台之後，這一天明明是一個晴天，但係 Isaac 手入面好似積咗好深嘅水，就好似一個冇出口嘅泳池。Isaac 喺泳池邊游移，而老闆已經喺泳池嘅另一邊。接下嚟就要 Isaac 自己慢慢游，慢慢游。外面的世界很無賴，當你覺得外面的世界很精彩，我會在這裡重新的出發。